各位老師、各位教育界嘅同工，大家午安啊！歡迎出席或者收睇我哋優質教育基金主題網絡計劃2025至2026年發展中學科技與生活科和家政科校本課程嘅網上培訓系列。我係今次計劃嘅成員老師，香港扶幼會許頌誠紀念學校嘅伍偉傑老師。講起 AI， 大家最近可能聽得多又用得多，但係點樣先可以咁具有針對性同埋焦點性去將 AI 放入我哋平時嘅教學入邊呢？係咪除咗叫 AI 寫下食譜啊、畫下草圖之外，仲有其他嘢可以試㗎？我哋真係好想作為老師嘅，要教得輕鬆啦，學生又要學得有趣同埋有效。為咗幫大家揾答案，我哋今日好榮幸邀請到一位喺科技界同埋社會服務界都非常有份量嘅嘉賓。佢就係人工智能應用協會會長，同時亦都係吐露港扶輪社嘅前社長范景成先生。阿 Match， 阿 Match 喺推廣 AI 應用方面非常有經驗，自己係一間 AI 公司嘅老闆之餘，亦都好明白教育界嘅需要，經常為我哋帶嚟唔同嘅培訓同埋比賽。就好似喺上年4月舉辦過 AI Spark， 希望之光學界短片設計比賽。同時1月份亦都喺西九龍中心幫我哋 QTN 主持過一個 AI in Education 業界論壇，同大家介紹下 AI 技術喺教育界嘅發展趨勢。其實好多家政科或者時裝設計科嘅老師都反映話，好驚 AI 呢樣嘢太過冷冰冰啊，同我哋講求手感啊、講求生活化嘅學科好似好有距離咁。所以今日真係要靠阿 Match 幫下我哋，唔好話過兩招。咁2招一定唔夠嘅，咁希望過多幾招俾我哋。咁將時間交俾范景成先生 Match。各位老師、各位同學，你哋好，我係阿 Match， 係啦。今日係代表人工智能應用協會嚟同大家去做呢個分享嘅。咁首先好多謝許頌誠學校啦，對我嘅信任啦。今日邀請我過嚟同大家做呢個分享。咁事不宜遲啦。咁我今日其實我知道各位都係嚟自唔同嘅學校啦，你哋嚟自唔同嘅背景啦，所以今日我都希望係深入淺出啦，同大家講一啲基本嘅人工智能嘅理論啦，或者點樣用人工智能可以幫助到大家去做好啲大家學業啦，或者喺空餘嘅時間上面多一個技能可以傍身嘅。咁我播翻個 PPT 先。咁開始之前啦，我會想同大家講一講其實人工智能個發展先。其實我今日上嚟之前其實都有好多嘅老師啦，好多唔同嘅同學啦，都嚟同我問請教我，就問我人工智能究竟會唔會取代我哋㗎？或者好似而家人工智能咁犀利啦，譬如可以出到好多唔同嘅圖像、影片。有時都分唔到真假啦。咁如果有啲同學就問我啦，佢話：如果咁樣落去，其實我仲有冇需要讀書呢？或者我咁樣讀呢行會唔會仲有出路啊？嗱，其實咁開始之前啦，我今日都會帶咗好多嘅唔同嘅工具啦，同埋好多唔同工具嘅使用方法俾大家去了解嘅。咁開始之前我想同大家去講一講分享一下而家人工智能嘅發展先啦，等大家有個基本嘅概念先。咁嗱，大家睇到呢張圖啦，其實曾幾何時呢都唔係好耐之前嘅啫，大概10年前啦。2016年，我相信啲同學可能嗰陣時啱中學或者初中都有聽過呢。其實嗰陣時嘅人工智能啱啱嶄露頭角，有一個叫做 AlphaGo 嘅出現，就係由 Google 推出嘅。咁佢就係一個捉象棋嘅人工智能啦。嗰陣時呢個咁嘅人工智能應該係有一間房嘅，好似話係有間1000尺嘅房間去裝住呢部電腦嘅。喺2016年佢就擊敗咗我哋人類最強嘅韓國嘅李世石選手啦，就贏咗世界冠軍。咁嗰陣時就震驚全世界。喺嗰陣時，其實我自己都有諗，哇AI 係好勁啊，佢係好犀利啊，哇好犀利好犀利，但係對於我嚟講係好遙不可及啊！我哋根本都冇機會接觸到一間房咁大嘅電腦，未必有好多資源。咁就算佢有幾勁，又對我有咩影響呢？係咪？咁但係時間過得好快喎，轉眼間
就去到一個好大嘅轉譯點出現啦，就係去到2022年。我記得咧嗰陣時咧就破咗紀錄啦，就係好短最短時間達到1億用戶嘅程式啦，就係 ChatGPT 嘅出現啦，由 OpenAI。咁咧嗰陣時咧我相信有好多同學都有用過啦。咁咧佢嗰陣時ChatGPT 啊、Gemini 啊同埋Ollama 啊、Meta Facebook 出嘅大型語言模型啦，我哋叫做 LLM 嘅出現，係大概應該係2022年、2023年咁上下啦。咁嗰陣時咧，就由好遠嘅距離，由李世石 AlphaGo 嘅距離，就變到開始近啲咯喎。嗰陣時咧，可以透過好簡單 log in 一個網站，你就可以咧問到佢上知天文下識地理，所有文章啊或者所有之前唔識嘅嘢咧，無論係數學啊、物理啊、科學啊、醫學啊，佢乜嘢都答到你。咁有好多人咧，其實攞佢哋去做測試咧。佢哋仲係超過咗好多我哋叫做First Honour 嘅畢業生嘅，即係佢係喺最高嘅學府攞到最優秀嘅成績。咁嗰陣時我覺得，咦，開始對我嚟講咧係走近咗一大步啦。但係咧去到呢個時候咧，我相信好多同學或者老師都面對過問題，就係你去到呢個時候咧，你都會覺得係你都仲需要去親自喐手，即係譬如要寫一啲好靚嘅提示詞啦。嗰陣時就話要有個結構化嘅提示詞。或者要點樣去精準問嘅嘢先會攞到你嘅答案啦。如果唔係咧，就會係一個好似進化版嘅 Google 嘅搜尋器咁嘅啫，未必真係可以融入到大家嘅工作嘅。即係對當呢個而要用呢嚿嘢去擺落工作度咧，其實仲有啲距離嘅。咁去到第二個轉譯點啊，呢個咧就係近啲啦。就係開始有好多唔同嘅公司將嗰啲大型嘅語言模型咧，譬如係嗰啲，譬如係 Perplexity 啦，有個 Llama 啦、Manus 啊呢啲咁嘅公司咧，就將嗰啲大型語言模型精簡，同埋令到佢喺使用界面上更加 user friendly，就令到咧其實你唔需要好複雜嘅操作，需要一個好艱深嘅，譬如我叫提示詞嘅叫做 skills 啦。或者你亦都未需要好精準嘅操作咧，你都可以得到一啲好專業嘅效果。咁咧有呢幾間就係一間比較成功嘅公司啦。咁好多，我相信咧而家有好多同學啦，應該有用 Perplexity 啦，或者用 Manus 啦，去直接幫你做成一啲圖片啊，做成一啲影片啊，一啲海報啊咁樣。咁咧去到呢個時候咧，你就變相咧已經唔需要再學嘅新嘅技能啦。直接咧就可以用 AI 做到一啲比較 specific 嘅嘢啦。咁咧，但係咧時間又過得好快喎。其實咧喺第一個轉譯點去第二個轉譯點咧，應該係用咗大概1至2年時間咁樣啦。會一路咁樣進化啦。咁但係咧去到由第二個轉譯點去第三個轉譯點咧，係應該係相信係1年內到咁上下啦。就去到咧上一排。應該係4月份嘅時候啦。我相信如果大家有留意新聞，無論國外國內都係瘋傳嘅一樣嘢啦，就係養蝦、養龍蝦喺國內啦。甚至出現排長龍啦。香港嘅新聞報導啊，都會講緊呢個龍蝦。咁龍蝦咧就係一個叫做 agentic 嘅 AI 啦，就係佢會有一個自主意識嘅，透過唔同嘅工具再幫你做嘢嘅。比起剛才嘅第二個轉譯點啦，係啲冷冰冰嘅工具幫你處理嘢咧，呢個嘢咧更加人性化。咁有個例子啦，就係外國咧有個學生啦，佢就用咗個龍蝦就駁咗佢，咁佢就會駁咗我哋叫做駁個算力入去啦。因為個算力咧其實有個 token 限制嘅，佢就同個 token 講，佢話嗱，你要自己養活自己啦，你試下諗自己去揾錢啊。你如果揾唔到錢咧，用晒 token 咧，我冇錢俾你，你就會死㗎咁樣。咁咧呢個咁嘅龍蝦咧，佢竟然自己上去一啲平台啦，自己做一啲 trading 咁樣，然之後咧就賺咗2萬蚊美金嚟養活自己。咁咧呢個咧就係開始佢哋會有一個意識啦，或者有可以自己用咗技能啦，幫你去處理啲咁嘅嘢啦。呢個咧就係第三個叫大啲嘅轉捩點啦，喺 AI 發展上邊。佢會好似呢度啦咁講啦，佢會幫你諗啦，幫你做啦，
幫你去決定啦咁樣。甚至乎咧，我哋係可以將佢整成係同嘅 AI agents 啦，譬如整成6個 agents 一齊去開會，去商討你嘅 project 咁樣。咁我自己嚟講啊，我自己喺個公司裏邊咧，其實都會開啲董事會嘅，同啲同事去開會啦。咁有時咧，大家都會去到一個位咧，係絞盡腦汁，腦一片空白，或者想又俾到一啲 idea 我哋嘅。咁咧，我哋自己公司開會咧，我哋咧就而家咧，我哋都揾咗一啲知名人士啦，譬如我哋揾咗世界首富啊，揾咗啲同嘅企業嘅成功嘅名人啦，或者我哋試過連孫子都請埋上嚟。咁咧，我哋透過 AI agent 咧就模擬佢哋嘅性格嚟同我哋就開會。咁咧得到嘅結果咧，其實係好過以前好多嘅，亦都係一個好新嘅嘗試啦，可以得到好多唔同嘅 idea 啦，或者好多以前我哋諗唔到嘅嘢嘅。咁所以咧喺去到呢一個第三個轉捩點裏邊咧，其實我覺得嗰個以前人哋講嘅就話，其實 AI 會唔會取代人咁樣啦？你問我，我喺我嘅角度AI 只會令到識用 AI 嘅人咧，會工作效率大大提升，但係佢哋未做到取代到我哋人類嘅。所以咧，各位同學咧，今日咧我就會帶嚟一啲好有用嘅實用上，俾大家喺課堂上邊啊、學習上邊啊，嚟幫助到大家嘅工具。咁希望大家可以掌握到呢啲咁嘅工具啦。咁譬如我頭先講到嘅今日頭先講過第三個階段啦。咁咧而家去到呢個時候啦，我自己睇到嘅咧就係我哋未來咧應該就會進入緊呢個第四個階段。咁咧第四個階段咧就會係完全咁樣釋放大家嘅大腦同埋雙手。相信咧 AI 嘅使用咧就會開始無縫接軌咁入咗我哋生活裏邊嘅。咁咧我一陣間都會多啲嘅示範俾大家睇下，點樣除咗用一啲 agentic AI 啦、一啲 LLM 嘅模型啦，同埋透過唔同嘅 AI 工具啦，就可以令到大家無縫咁接入，唔會再需要好似以前咁。以前咧就會好要係，我相信大家會好刻意同人講，喂，我開始要用 AI 啦。或者我用 AI 去生圖啦，你會自己去揾一個網頁啦，揾一個 APP 啦，或者揾一個網站啦，去做你哋自己。咁你哋就會用 AI 去創作啦。但係相信咧，喺我哋呢個階段嘅演變咧，慢慢會變成其實佢融入到可能你係 WhatsApp 傾一句偈，已經係用緊 AI 㗎啦。或者就算唔需要用緊 WhatsApp 啊，其實你哋同緊人哋溝通啦，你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咧，AI 已經後邊幫你做緊嘢㗎啦。咁嗱事不宜遲啦，今日咧我就會嚟緊就會俾啲範例大家睇啦，亦都會帶埋啲工具咁樣嘅。嗱，我開俾大家先。睇到嘛？OK。咁嗱，今日咧我就今日咧我知道啦，係有好多唔同嘅學校啦，同埋老師啦，都係嚟自設計界嘅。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會就住設計界裏邊咧，會講一啲設計界嘅同學啦，或者老師啦，有機會會用到嘅一啲 AI 嘅工具，係啦。希望咧大家可以搭建到大家嘅專屬嘅 AI 智庫啦。同埋咧做到一啲叫做我哋叫工作流啦，方便大家去做一個無論係生產啦，或者係一個做草稿啊，喺唔同嘅階段都提供到 support 咁樣嘅。咁我咧就係人工智能應用協會會長啦。其實咧同時咧我都係自己有一間AI 嘅公司嘅。咁咧我哋咧其實喺市場上邊咧面對咗好多唔同嘅企業。其實有好多企業咧，佢哋都會有佢哋嘅創意，咁咧，但係咧，佢哋嘅創意由創意去到變成一個實體產品咧，往往咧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距離嘅。呢個咧就係 AI 未出嚟之前嘅一個困局。可能佢哋諗到一個 idea，或者佢哋諗到一個好好嘅點子，但係咧佢哋要落地去做一個實體嘅產品。就好似你哋嘅傳統嘅 fashion 業啦，做一啲時裝設計，以前咧可能係需要由設計師畫一個草圖，或者一個線稿。線稿嘅時候咧就要再去上色啦，再去反覆調試。
然之後咧就再去揾相應嘅物料啦，喺唔同嘅物料裏邊咧就要採購物料啦，然之後攞啲物料嚟做縫接啊、裁剪啊，然之後整到件 product，然之後整到件 product 咧就要諗下點樣整嗰個量產啦，點樣整唔同嘅模具啦，再去做一啲市場宣傳廣告啊，揾模特兒啊，做一啲攝影啊，再推出市場咁樣嘅。咁咧而家透過 AI 咧，其實咧就可以直接將頭先講嘅核心嘅產品研發，就直接透過落地生產咧，結構化數據就做成一個工作流㗎啦。咁咧嗱，以前咧就係好似咁啦，一個死亡谷啦，我哋通常咧就要揾一啲手繪嘅草圖啦，去揾一啲參考嘅圖啦，透過溝通打樣，再有啲實體嘅修改嘅。往往咧你見到係動輒起碼幾個禮拜至幾個月嘅。咁咧今日咧我會帶嚟幾個 AI 嘅工具嘅，希望咧大家其實可以將幾個禮拜至幾個月嘅工作縮短到係幾分鐘，甚至係即係幾個鐘，甚至幾分鐘內就可以完成㗎啦。咁咧就可以大大節省大家嗰個時間啦，同埋增大嘅工作效率嘅。嗱咁傳統傳統嘅團隊同埋我哋嘅 AI agents 呢個超級嘅個體啦，究竟嗰個分別係點呢？以前咧其實咧個產能效率咧，我哋往往都係因為depends on 我哋嗰個設計周期嘅關係啦，所以咧我哋往往都係持續一個線性嘅增長嘅。咁但係咧，我哋透過一個 AI 嘅工具去做啦。我哋咧而家其實市場上咧有好多公司咧已經達到一個指數型嘅爆發。咁咧舉個例子啊，譬如好似一個我哋自己睇到一啲相關嘅新聞啊，好多譬如國內嘅網上網店或者其實香港有好多網店咧，佢哋已經係賣緊一啲叫做未來嘅產品。未來嘅產品即係點咧？其實咧佢係而家唔存在呢個世界上邊嘅，佢係透過 AI 生成出嚟，然之後就攞去預售。透過呢個預售啦，有到嘅指定嘅銷售額嘅時候咧，佢先去生產。咁咧呢個咁嘅 business model 咧，就係顛覆咗傳統嘅 business model 嚟嘅。係啦，咁我相信未來咧，亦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行業啦，可能設計啦，或者係一啲生產啊，或者零售嘅行業咧，亦都會以呢個形式去做嘅。因為大家都會見到啦，其實最多人而家喺 AI 呢個時代，成日都會問到嘅就係究竟呢張圖係 AI 啊，定係真嘅咧？因為已經去到一個以假亂真嘅地步啦，所以咧有好多人咧根本都唔知嗰件嘢係已經生產咗出嚟啊，定係未生產咁樣嘅。咁好多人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啦去做一個生產鏈咁樣嘅。嗱咁咧，我今日咧首先咧會介紹一個專業嘅 AI 字庫俾大家去用嘅。咁咧以前嘅 AI 工具啦，可能喺第一個時代大家去用咧，好多時候咧就係我哋叫做開放式嘅 AI，就係一啲我哋叫做大型嘅語言模型啦，通常係講緊 ChatGPT 啦、Gemini 啦嘅呢啲咁嘅工具。佢哋咧因為咧主要係 for 一啲我哋叫做 C 端嘅用戶去使用啦，所以咧佢哋咧裏邊咧係比較冇咁嚴謹嘅。佢哋嘅數據咧係嚟自世界各地嘅訓練數據，所以佢哋答嘅嘢咧往往都係缺乏到一個深度，同埋最嚴重嘅咧就係常常都會出現一啲叫做幻覺，係啦。咁咧呢個問題咧我哋其實而家點樣透過譬如學生，你哋有時候可能會做到啲論文，或者有時候做到啲功課，甚至你哋可能會喺你哋一啲工作上面咧，你哋要做一啲精準啲嘅 research。咁咧呢個時候咧，你哋就要需要到一套你哋專屬嘅 AI 字庫工具，係啦，因為咧呢套如果自己有自己 AI 字庫工具咧，你就可以喺裏邊攞你哋自己想要嘅資料，需要透過大型語言模型啦，喺其他度訓練翻嚟嘅數據裏邊幫你生成你嘅答案。咁嗱，我今日咧第一個教大家去用啦，或者同大家分享嘅啦，就係一個嚟自 Google 嘅工具，就係叫做 NotebookLM。咁咧可以俾大家睇下個界面先。
嗱呢個咧Notebook LM 啦，就係Google 嘅產品嚟嘅。咁咧其實呢個工具咧，佢咧係非常強大嘅一個工具嚟嘅，亦都係免費去使用嘅。咁大家以前咧Gemini 尤其是 Google 咧，佢本身佢自己出咗一個叫 Gemini 嘅 LLM 模型啦。佢以前咧係香港地區係用唔到嘅，而家佢最近都開放咗俾香港地區使用，係啦。咁咧呢個Notebook LM 咧，亦都係同埋嗰個 Gemini 咧係同間公司去做啦。咁佢哋呢個 Notebook LM 嘅主要功用咧，其實咧我哋就會愛用嚟做一個自己搭建嘅一個知識庫。咁咧你可以自己搭建到自己想要嘅知識庫啦。咁你嘅內容啦，全部都會根據佢裏邊你提供嘅 source 啦去做嘅。然之後咧就喺裏邊揾到你哋想要嘅答案，或者就透過佢嚟幫你分析到大家嘅共同點啊，邊啲共通點或邊啲不同點，嚟幫你生成到你想要嘅 PPT 啦、一啲報告啦，甚至係一啲資訊啊、一啲表格嘅。咁嗱，事不宜遲啦，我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嗰個界面啦。其實嗱，你要見到咧個界面嚟講咧，佢係非常簡潔嘅，佢只有分開三個部分嘅啫。其實一個左邊嘅部分咧，我哋就叫做來源啦。咁咧來源咧，你就可以透過唔同嘅方法咧嚟增加唔同嘅來源嘅。咁來源咧就係簡單啲咧，就係你如果呢個係一個圖書館，就係呢個圖書館裏邊嘅書。咁呢啲咁嘅書咧，其實你以後做出嚟嘅嘢咧，呢個 project 做出嚟嘅嘢咧，就會 base on 呢啲書上邊嘅資料嚟俾你呢個答案嘅。咁所以咧，你呢個左邊呢部分咧，就係俾你上傳嘅。咁佢嘅格式咧，其實可以好多樣啦。譬如你見到係可以上傳網頁啦，上傳一個cloud 嘅 Google Cloud Drive 啦，可以複製一段文字啦，甚至上傳一段檔案啦。或者你其實手頭上係乜嘢都冇嘅，你亦都可以打文字啦，去幫你自己上網揾到你想要嘅嘢啦，咁樣係啦。咁嗱首先啦，我俾個用法大家先啦。大家有冇可能咧係大家咧有時會上網睇一啲YouTube 啦，譬如喺做一啲 paper 或者做啲 research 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會上網做一啲research 咁樣啦。譬如我打開一個 YouTube 咁樣啦，咁樣啦，打開。咁咧裏邊咧，譬如可能係咁咧可能你哋會有時候咧會睇到一啲比較長篇嘅文章，譬如好似呢篇咁樣啦，呢篇咁嘅文章。呢篇咁嘅文章咧係講緊蘋果嘅之前嘅 CEO 啦，Steve Jobs 嘅生平啦。咁咧呢一段嘅 YouTube 咧，你會睇到咧係4個鐘頭19分鐘嘅。咁咧，如果你話喺學習上邊，我想要知道吸收佢嘅內容，咁咧我就要譬如以前咧，可能你要花上4個鐘頭去做呢樣嘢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佢嘅內容咧，可能係 Steve Jobs 係我 paper 裏邊其中一樣嘢嚟嘅，或者我想要佢一個概念，咁我可以點樣做到咧？咁我透過Notebook LM 啦，我其實咧好簡單，我只要 copy 到佢個 website 啦，然之後咧就放翻落去我哋嗰個 Notebook LM 度。增加個來源落去，咁咧其實咧佢就會自己幫你分析晒成個內容裏邊嗱，佢基本上咧好快啦，佢已經幫你分析晒呢4個鐘頭裏邊講嗰啲乜嘢，咁而裏邊咧佢亦都會講俾你聽咧，你有啲乜嘢可能會問到嘅問題啦。咁譬如喺你話譬如喺工作上邊嘅，你可以問佢啦。譬如嗱呢度佢講點解會成功啦？佢點樣？譬如可以問佢Apple 誒為什麼會成功咁啦？根據佢都會幫你可以揾到，佢就會根據佢個 YouTube 裏邊揾一個裏邊嘅分析點嚟去答你一個問題嘅咁樣。咁而佢亦都會幫你去有啲 follow up 嘅 question 啦，或者你可以再做後邊嗱。咁咧中間呢個對話咧，其實咧就係俾你就住你入嘅 source 嚟做一啲問題嘅。咁我今次咧係加咗一個來源啦。咁但係咧你其實可以加入幾十個來源，然之後問佢哋
呢幾十個來源嘅共通點啦，或者佢裏邊咧係攞到啲乜嘢心得翻嚟啦。咁嗱透過呢個模式去做咧，你搭建到一個自己嘅知識庫個好處係乜嘢咧？你搭建到自己嘅知識庫咧，就係咧佢哋嘅答案或者佢哋嘅思維模式咧，就會基於你呢個知識庫裏邊嘅來源嚟去答嘅。嗱，你會見到咧，其實佢答你啦，佢會引用埋喺邊段文字裏邊咧講緊嗱，譬如佢係咧結合啦，因為咧其實阿 Steve Jobs 喺早期咧，佢選擇咗係啲咩哲學去做啊，佢係喺產品設計上面用緊咩理念啊，喺嗰段對白嘅喺嗰段 YouTube 裏邊邊段對白講到呢樣嘢咧，其實佢會幫你詳細分析埋嘅。咁所以咧喺同學有時候喺做一啲 paper 嘅時候咧，你哋可能要註明出處啊嘛。咁咧呢度咧就會好大膽幫到大家啦，又唔會係有一啲叫做佢頭先講嘅自己幻想出嚟嘅一啲嘢啦。咁就會去做到一個你哋想要嘅結果咁樣啦。咁啊，中間呢個咧，其實咧，大家就可以問佢唔同嘅問題啦，佢就會俾到你關於你個 source 嘅回覆俾你嘅。咁去到右手邊啦，就係咧我哋嘅輸出啦。咁咧，所以好簡單啦，其實分三個部分嘅啫。第一部分咧，我哋叫做 input，係啦。中間嗰部分咧，我哋就會叫佢做 analysis，就可以做一啲分析啊，做一啲推斷啊。咁佢中間呢部分咧，其實咧佢自己係接入咗佢嘅 Gemini 工具喺入邊嘅。咁你可以問佢啦，或者你叫佢幫你做啲比較啦咁樣。咁咧右手邊咧，譬如咧你就可以出到同類型嘅嘢啦。譬如嗱你係可以叫佢幫你出個投影嘅 PPT 啦，或者咁佢就會幫你將成個 Steve Jobs 嘅呢段咁嘅 YouTube 裏邊嘅內容啦，生成咗一個 PPT 出嚟㗎啦。咁嗱，譬如我想要以，仲可以同佢講我想要咩風格啦。譬如可以叫以 Apple 發佈會風格生成 PPT。咁咧，佢就會全自動咧幫我將呢一段4個鐘頭嘅 YouTube 片啦，佢就會你見到嗱，佢喺度慢慢生成緊啦，佢就會生成緊一個 PPT 出嚟啦，一個好精美嘅 PPT 出嚟啦。咁所以咧，同學們可能過往啦，由去揾一個資料，到去做一個資料搜集啦，做一個校對啦，再做生成個 PPT 咧，以前可能係講緊一個禮拜，甚至係2個禮拜嘅工作量，咁咧其實而家壓縮咗短短可能幾分鐘，你已經整到一段好精美嘅 PPT 咁樣噶啦。咁或者嗱，我可以俾舉多個例子俾大家睇啊。呢個佢就會喺度生成緊咁樣。咁咧另外咧，其實咧可能有時候咧我哋未必有一段 YouTube 片，咁可能我哋咧想做一個上網幫我揾個來源咁樣啦。譬如我係有嘢想做嘅，譬如我係想我想要一個我預算買一個30萬至50萬嘅電動車咁樣啦。預算在香港買一個30至50萬嘅電動車。咁咧，其實咧，佢會咧同步咧，佢就會幫你揾一啲可靠嘅網站，幫你揾晒呢啲咁嘅來源出嚟，然之後咧，俾你哋將佢加入去你呢個 notebook 裏邊嚟做一個 reference。咁咧透過佢哋做呢個模式有咩好處咧？就係咧，你確保嗱，係其實咧，佢已經盤點咗好多啦，揾咗好多唔同嘅來源啦。咁咧，你只要將佢匯入啦，其實咧呢度咧已經可能講緊有10個至20個不同嘅網站啦，有你哋想要嘅相關嘅數據啦，佢會幫你將所有嘅內容 summarize 啦，然之後做整合啦，然之後透過中間嘅對話啦，你就可以問問題啦。譬如我想問最貴嘅電動車係邊部啦，或者性價比最高係邊部啦。咁咧呢個咧就可以好方便喺大家日常生活裏邊啦。譬如採購物料啦、布料啦，或者你係可以直頭問佢一啲做時裝設計嘅，譬如係嚟緊嘅時裝設計嘅方向啦。咁嗱，我由於時間關係嗱，佢已經會幫你做咗電動車嘅主流規格攻略啦。咁咧，其實如果你想去整一個詳細嘅報表出嚟，其實咧佢裏邊咧有個叫資料比格嘅表格嘅。
咁咧你撳個資料表格咧，佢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輸出方法啦。佢就會幫你將所有嘅電動車品牌、型號、排量同埋價錢咧，按一個一個格式啦，直接幫你輸出成一個 Excel 嘅。咁咧係啦。咁嗱，我由於時間關係啦，我都做咗俾大家睇下，譬如呢個時尚設計啦、教育啦。咁嗱呢個咧，我就係加入咗一啲叫做fashion 界嘅設計喺裏邊嘅。咁咧就全部關於 fashion 嘅source 啦，我加咗入去咁樣啦。咁然之後咧，其實我就問咗佢一個問題啦。咁我就問佢啦，我就話叫佢以一個專業嘅角度啦，去交叉對比我上傳嘅呢5份趨勢啦。然之後列出咧2026至27年核心嘅3大環保物料嘅技術呈現嘅方式啦，包含技術名稱啦、視覺特徵啦，同埋服裝品項。咁仲要每一項都標注來源文件同埋編碼咁樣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咧佢就已經去因為2026年下一年啦，其實佢根據過往嘅數據啦，其實佢已經 predict 到其實未來咧喺譬如 fashion 界裏邊啦。咁嗱，其實我自己本身就完全唔識呢樣嘢嘅，但係透過呢個工具咧，去幫我揾到嗱，其實未來咧原來有3大嘅核心嘅。第一個咧就叫光催化淨化面料。另外咧就可以叫做第二個就叫可再生新型生物基聚合物。咁咧佢每一樣嘢喺邊度出處，喺邊個來源，佢都會講俾你聽嚟緊點樣去設計啦。咁透過呢個工具咧，我已經好短時間掌握到呢個方向啦，或者個 trend 係點樣啦。咁而同一時間啦，咁我就叫佢幫我用以上嘅提示詞去設計一件衫，就做成一個提示詞。咁咧佢就已經幫我其實咧連件衫嘅材料啊、個 texture 啊都幫我生成咗出嚟。咁咧我哋其實一陣間透過唔同嘅工具咧，就可以去將嗰件衫呈現出嚟㗎啦。睇下係點樣，或者我哋再加入我哋自己元素啦，點樣去令到件衫有我哋個人嘅風格啦，咁樣係啦。咁嗱可以睇翻頭先我哋生成嗰個嘢啦，嗰個電動車嗱，你會見到電動車一個表咧就已經出咗嚟啦。嗱咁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已經將喺好短嘅時間裏邊啦，佢已經將我哋俾佢嘅數據，佢自己上網揾咗唔同嘅網站，咁所有嘅電池容量啊、續航、佢嘅0至100加速、馬力，譬如排廢啦，同埋保養週期啊、價錢啊、型號，所有嘅好詳細嘅嘢已經用一個表格幫我哋做咗出嚟啦。咁咧呢個咧就其實就好方便大家去，如果去做一啲市場調查啦，或者要做一啲數據分析咧，其實就大大幫助到大家呢個忙嘅。你可以將好多好多唔同嘅網頁俾晒入去啦，或者你個 source 擺晒落去，可以幫你做到一個好快速嘅統計啦，可能幾分鐘就會做到呢件事啦。咁樣咁嗱，另外咧我哋都可以睇下頭先嗰個我哋整個 PPT 啦，PPT 都仲生成緊咁樣。咁嗱，其實我之前咧都幫大家去做過一個 PPT 啦，譬如係呢個啦，做出嚟嘅大概就會係咁樣啦，個畫面。我呢個亦都係啱啱生成出嚟嘅。你見到咧，其實咧佢係一個講緊一個 Gemini 嘅應用啦。咁你見到係一個非常專業嘅 PPT 風格啦，係啦。咁咧亦都而且呢個工具咧點解我推薦俾各位同學用咧？因為呢個工具咧係完全免費嘅，係啦。即係免費就可以使用啦，暫時係啦。咁當然佢有個限額嘅，但係咧我相信一般嘅使用嚟講咧，應該可以大家足夠應付㗎。你見到係可以出到一啲好精美嘅 PPT 啦，咁樣係啦。咁咧接落嚟咧我就繼續講翻啦。嗱咁咧頭先講到啦，我哋呢個 Notebook LM 啦，就係可以幫你喺一個本地化嘅 data 裏邊咧，就做到個匯入啦、串連啦，同埋做到個產出啦，即係分開3個部分就已經可以做到啦。其實喺好簡單嘅操作上邊，咁咧頭先嗱呢個咧就係我頭先俾大家睇嘅例子啦。根據對比交叉啦、唔同厚度啦，揾出個設計趨勢啦，會嚟緊個 trend 係點樣啦。咁佢嗱頭先咧個示意圖啊，大概佢係幫我揾到幾十種唔同嘅 report 啦，佢自己上網揾，然之後透過啲 report 去揾一啲叫做相關嘅數據。然之後就推斷出未來嘅發展方向啦，咁樣。咁咧，我相信呢個係對
好多嘅唔同行業啦，或者大家去做一啲未來去應付考試啦。譬如可能考試上邊咧有啲係大家好多人會走去操呢個 past paper，我個年代係啦，大家會睇個 past paper。咁咧其實你大家亦都可以透過佢嚟將好多 past paper 擺晒落去，然之後咧就分析一個可能係常常都出現成日都錯嘅，或者好多會錯嘅題目。咁咧就大家去多啲温習，咁咧亦都可能會對大家嘅學業上邊咧會做到一個幫助嘅，係啦。咁亦都有唔同嘅提示詞啦，亦頭先講嘅三大環保物料啦咁樣。頭先講完咗嗰個，我頭先講嘅咧就係一個關於文字表述啦，或者係一個數據庫方面啦。但係咧另一個好大嘅範疇咧，其實咧往往咧我相信喺時裝設計裏邊面對有一個困局嘅咧，就係一個 visualize 啦，一個設計方面啦，大家可能會面對到草圖啦、草圖嘅設計啦，或者係一啲要視像化、形象化嘅嘢啦，可能係一啲譬如一個品牌嘅 logo 啊，可能係一個我要一件衫嘅設計圖咁樣。咁咧其實咧另一樣嘢我今日會帶嚟俾大家嘅咧，其實咧就係會係一個而家市場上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我哋叫做 AIGC 工具，就係透過一啲演算法咧，將你腦裏邊嘅 idea 咧變成一個圖像咁樣嘅。咁嗱咁一般嘅生成圖啦，可能有好多人咧就會用一啲或者我哋叫做 casual 啲嘅方式去問一啲生成，可能咧就係話你幫我整一件衫，或者咧你幫我去設計一件好靚嘅衫，一件好鬼靚嘅衫咁樣。咁咧呢啲比較性感或者比較係 sensitive 嘅詞咧，其實喺 AI 嚟講咧，未必會了解到大家想要啲乜嘢嘅，或者可能就會變相咧做到咗一個叫做我哋叫做抽卡嘅困局啦。即係可能咧，你哋唔知會唔會用 AI，成日都會覺得咧好多時候都係我問來問去，佢係整得好靚啊，但係咧未必係我想要嘅。好似人哋盲盒咁啦，抽來抽去，抽來抽去，可能我整一件好簡單嘅衫，我要生成20次或者30次，我都未必揾到我嗰個，或者我今日可能整1次就整到啦，或者我今日整到嗰個咧，之後又未必會整到喎。咁咧其實咧，咁所以咧，我哋咧裏邊其實隨住 AI 嘅進步啦，去到我哋呢個階段咧，我哋往往咧裏邊咧就我哋叫做有啲叫做高價值嘅 prompt 嘅底層公式。譬如點樣係透過個主體結構、一啲精確嘅材料描述、一啲光影同埋一啲叫做背景嘅設定啦，嚟俾一啲一個框架佢哋，令佢哋唔好太偏離，即係唔需要抽卡抽得咁多咁樣啦。咁嗱，我呢度咧有個實際嘅例子嘅，有個示範嘅。咁咧其實咧就我只不過俾大家參考啦，就係一個波鞋咁樣啦。嗱，我都可以示範俾大家睇下啦。咁樣咧，其實咧但係咧，其實而家嗱，我今日會介紹嘅一個工具啦，會去生成呢個嘢咧，就係會係 ChatGPT 啦，ChatGPT 最新嘅模型啦，下先呢度。咁咧就係 OpenAI 嘅ChatGPT 啦，咁樣。咁咧其實咧市面上邊咧有好多唔同嘅生圖工具嘅圖片生成工具啦，亦都有好多係我哋香港使用都係免費嘅。譬如咧 ChatGPT 啦，其實佢裏邊提供咗個生圖工具啦，叫做 Image Two 啦。另外咧仲有一個咧係 Gemini 嘅，頭先提到嘅 Gemini 啦，佢裏邊亦都有個叫 Nano Banana 嘅模型啦。佢哋亦都係各自咧可以生成到唔同嘅圖像咁樣。
咁樣咧嗱譬如我而家就以呢個 ChatGPT 啦、Image Two 啦呢個嘅為例啦，就示範生成頭先嗰張圖啦。咁咧你哋可以其實咧透過呢啲工具咧有幾個方法去做嘅。譬如第一個咧就係入佢哋嘅官網啦。咁呢個 ChatGPT 都係免費嘅，Gemini 都係可以免費有啲額度俾你去用咁樣嘅。咁咧我或者同一時間大家都會生成啦。咁我就撳 image 啦，就去生成呢對波鞋咁樣啦。咁咧同一時間可以用 Gemini 啦，咁亦都係可能撳佢係用圖像啦，生成一對波鞋咁樣啦。其實咧而家嘅 AI 嘅工具啦，譬如佢呢個我哋講嘅 Image Two 啦，ChatGPT 出嘅最新嘅圖像模型咧，相比佢之前咧，佢已經係更加會去理解你嘅提示詞。就其實唔需要太精準嘅提示詞咧，你都可以做到啲以前嘅好靚嘅圖像。譬如你見到嗱，我用咗一個唔係好複雜嘅提示詞啦，其實你會見到佢已經係出到一個好優質嘅，佢連 texture 啊，佢都會好呈現到嘅波鞋出嚟啦，咁樣亦都係好快嘅。咁咧呢啲咧嗱呢各有不同啦。譬如呢個咧就係Gemini 出㗎啦，呢個就係 Nano Banana 啦嘅模型出嘅圖啦。咁而家其實咧透過市場上嘅呢啲咁 AI 工具啦，係可以做到呢啲圖像生成嘅。但係咧今日咧我都想講多少少嘅咧，就係其實而家隨住呢啲咁 LLM 嘅模型啦，你哋係可以去呢啲網站度生成啦。咁咧呢啲網站咧，當然咧有佢哋嘅局限性啦。當然咧，佢有裏邊可能係有啲叫做我哋叫做 quota 啦，有啲可能係你生成咗幾張圖之後又要俾錢啦。同埋咧，佢哋嘅你見到佢哋嘅做咧，通常都係一啲叫做我哋叫做 chatbot 嘅形式去做啦。可能你未必咁 user friendly 啦，對於你哋工作上面。咁除咗呢啲咁嘅網站上邊咧，仲有咩方法可以做到生成圖咧？咁樣嗱，譬如呢啲可以做到啦。其實咧我哋為咗今次咧，其實我都整咗個嗱，譬如咧透過 Gemini 啦，大家咧其實係可以生成到一啲網站出嚟嘅。啊先。生成到個生成到呢個咧就係我為咗今次咧就生成咗個網站。咁呢個網站咧我都係用上咗呢個ChatGPT 嘅 Image Two 嘅生成工具入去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就可以幫大家去做啲 project 啦。譬如咧嗱，我呢個咧本身就譬如設計咗可以我哋整一個slide 啦，一個 PPT 啦。可以整一個 lesson 嘅visual 啦，可以整一個 social media post 啦，即係咧就可以根據自己唔同需要咧嚟整一啲你想要嘅 function 或者你想要嘅設定啦。譬如嗱，我呢度咧佢已經有一啲基本嘅，譬如個 poster 咧上邊有我哋今次嘅 event 啦咁樣，咁咧就裏邊譬如我個主題係乜嘢啦，咁佢就會個 prompt 自己幫我調整成關於呢樣嘅主題嘅。譬如咧可以接載啦，譬如用翻嗰對鞋咁樣啦，咁我想可能整成 social media post 咁樣嘅。咁其實咧呢個咧嗱呢個就會去自己喺度生成啦。咁呢個咧亦都係其中一個我頭先講到嘅，已經係去到一個同以前唔同啦。以前可能我哋個個都係會去一啲工具，去一啲人哋嘅網站去做，但係我哋透過而家一啲叫做自己嘅工具啦，我哋可以開發自己嘅網站。呢個網站咧係完全 tailor-made for 自己嘅，即係我有啲咩需求啊，我有啲咩需要咧，亦都可以自己去 design 嘅。咁就有時候可能你都覺得麻煩，有啲人咧，我相信有好多同學或者有啲老師，我有好多人都問過呢個問題，佢就話阿范老師啊，我想問下咧我如果屋企冇電腦，我得部 iPad 同埋手機，我可唔可以玩 AI 㗎？我見你哋咁多咁精密嘅嘢，又要寫網站啊，又要點啊？我又唔係好多 budget，我又冇，我連電腦都冇嘅，甚至咁咧係咪都可以做到㗎？咁咧呢個咧亦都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去講嘅咧。其實透過一啲AI 嘅工具啦，除咗頭先講嘅網站啦，頭先嗰啲網站可能大家都要登入網站啊，或者喺條街度啊，如果就手機啊，mon 好細，未必方便。咁咧，其實咧，大家透過一啲工具啦，譬如我今日咧就有個展示俾大家睇嘅。其實咧，我哋就係將嗰個工具咧駁咗入去一啲我哋叫做呢個係我哋嘅 WhatsApp 啦，呢個係
我個 WhatsApp 啦，咁我個 WhatsApp 我個工具啦，我俾名叫粟米啦，係我個助手叫粟米啦。咁啊粟米咧，其實咧大家各位同學都可以將你哋想要嘅工具啦，無論今日嘅頭先講到嘅 Notebook LM，甚至乎頭先講嘅呢個 Image Tool 啊、Gemini 啊，其實透過一啲我哋叫 Agentic 嘅 AI，頭先講嘅龍蝦啦。一啲叫做市面上而家比較火爆嘅叫做 Hermes 啦，或者點樣咧就可以同呢個 WhatsApp 做到個互聯啦，可以駁落去 WhatsApp 度又得，可以駁落去 email 度都得，或者可以駁落去 IG 啊、Facebook 度都做到嘅。譬如大家試下同佢講嘢咁樣啦，咁咧佢就佢基本上咧就可以，我有啲咩指令咧，佢都會可以幫我去解決㗎啦。嗱咁咧佢就會。佢有回應俾我啦，咁咧譬如我想生成一張圖咁樣啦，譬如我可以叫佢我可以上傳一張圖俾佢啦。嗱，我揾張圖先，咁啊，我可以上傳一張圖俾佢啦。咁咧其實嗱，佢會自己分析啦，問我想將張圖變成點樣啦。咁嗱，我係隨便整一張圖啦。咁我譬如可以叫佢幫我變成一個韓國明星咁樣啦，韓國明星咁樣啦，咁成咁樣啦。咁咧基本上咧，成個操作咧係可以透過 WhatsApp 就可以處理到噶啦。咁嗱，大家at the same time 可以睇下嗱頭先嗰個啦。嗱頭先嗰個咧，我哋基本上咧透過呢個網頁啦，咁我可以生成咗嗱將頭先嗰個我將個 poster 啦融合咗隻波鞋啦，咁就已經可以一次過做晒啦。咁以前可能要改個 poster 要好耐嘅，咁我而家咧就係好簡單，就都將波鞋融入咗個 poster 度。嗱，你見到佢連陰影啊，我都會做得好好嘅。咁透過呢啲咁嘅工具咧，其實咧就可以幫助大家好快咁樣可以將你哋嘅設計啦，喺唔同嘅形式啦，譬如你哋可能咧呢個 button 你哋係整成一啲叫做草圖啊，一啲設計圖啊。嗱，我今日咧其實都準備咗一啲提示詞俾大家嘅，譬如咧可能係一啲呢個啦，可能係一啲唔同嘅提示詞啦，譬如我講一個西裝嘅設計咁樣啦，可能設計一個當代嘅西裝設計咁樣啦，亦都可以畫落去，譬如去呢度啦，係啦，咁咧我陣間就可以生成俾大家睇。嗱，呢度咧佢就生成緊啦。咁嗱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咧就會講到嘅 ChatGPT 啦，個Image Tool 嘅工具啦。咁除咗 Image Tool 啦，頭先亦都大家你話可能未必有啲人咧會用到 Image Tool，咁咧你哋亦都用 Gemini 咧，其實亦都可以做到差唔多嘅效果咁樣嘅。咁咧，等陣先。嗱咁咧當然啦，除咗頭先講嘅生成嘅圖片啦，咁我哋咧亦都可以透過佢嘅內置功能啦，imprinting 啦，就係頭先我用海報嗰個做法啦，就係將嗰樣嘢結合其他嘢，或者做一啲微細嘅改造啦，好似呢張相咁，我將鞋帶整成一個扣啦，咁咧亦都係可以透過直接，以前可能自己都要改嘅，而家咧以前仲可以能要學一啲叫做 Photoshop 嘅一啲圖片工具啦，而家其實咧就係可以直接用 AI 去生成㗎啦，咁樣。咁我都呢度咧亦都有個提示詞啦，亦都可以同學們如果有興趣嘅咧，你亦都可以自己去嘗試啦。將頭先嘅貼落去，就可以將佢變成一條鞋帶，變成冇鞋帶嘅鞋啦。咁啊呢個俾大家參考啦，我都亦都有提示俾大家去使用嘅咁樣。咁咧頭先講嘅咧都係一啲平面嘅設計啦。咁但係咧AI 嘅強大之處咧，除咗平面之外啦，喺設計裏邊咧基本上咧佢已經可以由一個平面嘅設計圖，幫你咧去設計成一個立體嘅圖啦，或者一個多維度嘅圖，加埋一啲注解。咁咧呢個咧亦都係呢個 Image Tool 啊，同埋 Nano Banana Pro 嘅最新嘅嗰個模型嘅
設計風格啦，佢係可以幫你做到一啲無縫接軌啦，方便你哋去設計一啲叫做我哋叫 2D to 3D 啦，同埋可以設計到啲全景圖嘅，係啦。咁嗱你見到可能有一個以前咧有一個草圖，去到真係上色啊，又或者呢個圖啦，其實你見到呢個圖咧，佢都唔係淨係上色㗎啦，其實已經係一個我哋叫電商圖，即係可能係一啲本來係要生產咗出嚟，再去揾一啲攝影師設計嘅攝影嘅圖嚟嘅，所以咧由頭先講嘅草圖啦，變到去一個電商圖咧，可能都係短短嘅幾分鐘時間就已經做到呢樣嘢，亦都可以做埋 3D 轉換咁樣啦。咁嗱，你見到透過埋唔同嘅網頁啦，亦都可以做到一個結構嘅識別啦，亦都同埋有背景嘅重組啦。咁嗱，我呢度咧都有個範例可以俾大家睇下嘅，大家都去睇下參考啦，睇下先。咁我就用翻呢個 ChatGPT 啦，呢個Gemini 嘅呢個工具啦，同埋呢個Image Two 嘅工具啦。咁嗱，我咧就上網 download 咗張相啦，咁啊 download 咗一個女明星嘅相咁啦，咁咧一個自拍照。咁咧我哋咧，譬如透過佢咧，可以係做到一啲譬如嗱，基於以上設計啦，嗱呢個簡單嘅提示詞啦。咁咧佢就會幫我可以整成一個多維度嘅一個設計圖啦。咁亦都係可能喺幾分鐘裏邊咧就可以做到一個設計啦。譬如佢係唔同嘅姿勢啦、唔同嘅圖標啦，同埋even 其實你可以發埋你哋想要嘅衣物效果或者衣物布料上去，佢都可以根據你嘅衣物布料去做成相關嘅圖片出嚟嘅。咁亦都係相當快嘅呢個時間，係啦。咁有喺個新城先啦，我哋就先講埋其他部分先，佢應該都係幾分鐘就會做到㗎啦，其實。咁嗱呢度咧亦都會有個提示詞啦，你可以控制到佢哋嘅 texture 啦。以前咧可能主要都係講個圖像嘅結構嘅生成啦，同埋嗰個姿勢咁樣嘅。咁咧但係咧而家新型嘅工具咧，其實咧你已經可以指定埋佢嘅 texture 㗎啦，光影啊同埋唔同嘅角度啦，亦都可以做到嘅，亦都可以整到佢唔同嘅角度啦，出到個立體嘅圖出嚟咁樣嘅。咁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多人用嘅落地場景啦，或者係現代嘅場景會係咁啦。會首先咧出咗個頭先我嗰張圖啦，然之後就會輸出成一個 GLB 啦或者 STL 嘅格式啦。有啲企業已經係會直頭攞去做 3D 打印啦，或者去做一啲叫做我哋呢啲叫 VR 嘅試穿啦。相信咧呢啲技術越嚟越成熟咧，對於大家做服裝嘅設計咧，其實個門檻會大大降低嘅。以前咧可能係一啲叫做大企業或者係一啲叫做資源好充足嘅公司先至會做到呢啲咁嘅效果啦，呢啲咁嘅服務。但係咧未來咧，我相信咧其實佢個門檻咧會越嚟越低啦。可能有啲個體嘅設計師，只要你設計得好呢個產品咧，一樣可以揾到你自己嘅客戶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對未來嚟講咧係一個我覺得係好消息多過壞消息嚟嘅咁樣，係啦。咁嗱最後啦，就想總結少少啦。咁咧終極嘅升華咧，其實咧係喺嗰個AI 本身。好多人頭先呼應翻一開始同大家講嘅，有好多人講緊 AI 係咪會取代人類，或者覺得好驚啊！睇到哇，原來咧而家出嗰啲 AI 技術出得咁勁咁容易，又出到一張圖。咁其實我撳個掣，好似我咁啦，阿 Match 我都唔識設計，其實我都會設計到衫啊、褲啊，譬如好似呢件咁嘅婚紗啦，咁我都係我自己設計咗出嚟嘅。咁係咪仲需要去讀呢樣嘢咧？咁咧，但係咧，你問我咧，我正正就係覺得係相反嘅。我覺得出咗呢啲咁嘅工具之後咧，其實咧識得設計有呢個 design 或者有自己 idea 咧，其實會比以前更加去值錢嘅。因為咧慢慢你哋會見到其實好似隨住而家嗰啲叫做短視頻、短劇，佢都係由 AI 生成啦。嗰啲每個明星都係非常靚啊，皮膚又好啊，五官又端正啊。而家嘅設計啲衫啊，全部都係毫無破綻啊，完美無瑕啊。越嚟越咁樣用嘅話咧，其實市場上邊就會充斥住一堆叫做 so far 係完美嘅產品。
或者完美嘅人設咁樣。咁但係喺點樣喺裏邊完美裏邊揾到你屬於自己嘅風格，或者你點樣別樹一格，呢個就一定係人先至會做得到啦。如果你話全世界大部分80%人都係會生成到啲咁靚嘅衫、咁靚嘅鞋，咁加入到自己風格，你自己做到嗰樣嘢，或者你自己有自己優勢，你咪變咗獨一無二啦。相比起其他，即係可能完美中嘅不完美。所以其實學懂咗 AI 幫手去輔助，點樣去將一樣嘢去做得更加好，或者點樣可以喺呢個叫做鶴立雞群，喺咁多嘅完美產品裏邊，你可以做到一件完美產品裏邊嘅打破到呢個平衡點，你就會好容易就得到呢個賞識啦，同埋個門檻亦都降低咗啦。以前可能係入咗大機構、大企業，可能嘅名額唔係好多，而家變相每一個自由嘅創作者或者一個個人嘅創作者，亦都可能可以做到一啲好驚天動地嘅產品咁樣。咁我今日咧同大家同學分享嘅嘢就係咁多啦。咁咧，如果有咩問題咧，亦都可以先 send email 俾我啦，或者聯絡我嘅。咁咧接落嚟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啦。多謝各位。